我哋精彩嘅賽事。我而家就事不宜遲，欣賞我哋精彩嘅賽事啊！錦鵬咧已經一馬當先咧搶咗上去啦噃。6號嘅郭俊義亦都好快啊！嗱，點解咁最高有9分㗎？所以要搶到最高嗰啲先啊！我見到呢邊咧計到分㗎，所以咧最緊要嗱，而家另外一個參賽者咧11號站到上到頂啦，見佢咧手快快不停喺度搶緊啲9分包落個袋喎。分鐘之內佢哋落唔到地咧，都會係被取消資格嘅。當準備第2個隊員會上去啊！佢哋亦都係我哋呢個接力賽上屆嘅冠軍。喺嗰度咧搶緊啲9分包，哇！好似所餘無幾咯喎先。好快手啊！因為除咗其實要個手要快之外咧，係隻腳。係啦，慢慢咧都已經降落嚟啦，都係一個好好嘅。搶包3隊已經第1位隊員落得晒嚟未先？嗱，落上嚟繼續加油啊！喂，我呢邊珠海市攀岩會唔會搶單？會落走晒啲，幾段等等啊喂！哇，好啦！影埋等陣啦，後邊仲有啊！今年好開心啦，因為今年係我玩咗第11年啦，係最激烈競爭嘅一年咯。因為嘉欣喺我隔離啦，咁啊左邊係錢包3王啦，咁所以都好緊張嘅。咁我嘅目標就係快過嘉欣上頂咧，咁啊機會大啲啊。咁我最後都做到咁，所以好開心。同埋今年係連續第3年贏咯，咁所以就更加一份喜悅啦咁樣。好犀利啊！佢個分咧好吉利嘅，係999分啊！第11次攞冠軍啦，其實我覺得都好難得嘅。其實我頭先個狀態，我覺得係有啲攰啊，可能等得太耐咧，同埋開始嘅時候有少少失手，好彩跟住拿捏翻上翻追翻上去，咁啊攞翻足夠嘅9分包咯。我哋精彩嘅賽事啊！錦鵬咧已經一馬當先咧搶咗上去啦噃。6號嘅郭俊義亦都好快啊！嗱，點解咁最高有9分㗎？所以要搶到最高嗰啲先啊！我見到呢邊咧計到分㗎，所以咧最緊要嗱，而家另外一個參賽者咧11號站到上到頂啦，見佢咧手快快不停喺度搶緊啲9分包落個袋喎。分鐘之內佢哋落唔到地咧，都會係被取消資格嘅。當準備第2個隊員會上去啊！佢哋亦都係我哋呢個接力賽上屆嘅冠軍。喺嗰度咧搶緊啲9分包，哇！好似所餘無幾咯喎先。好快手啊！因為除咗其實要個手要快之外咧，係隻腳。係啦，慢慢咧都已經降落嚟啦，都係一個好好嘅